日咧就嚟到呢一個嘅大灣區航空咧 HB320咧，呢班飛機咧就由香港咧就飛去呢個東京嘅。咁今次咧我就揀咗呢個大灣區航空嘅超輕艙，咁就個感覺係都幾好嘅。咁去睇一睇咧個機艙啦。其實咧今日呢班機就唔係太闊，所以咧就基本上咧就都幾舒服。咁而家咧就經過咗漫長嘅 check in 啊，去到去 immigration 啊，去完 lunch 之後咧，咁今日就可以安坐舒舒服服咁樣4個鐘頭左右咧，就可以去到呢個東京啦。今日呢個天氣幾好嘅，係啦，睇一睇啦，出邊陽光普照。不過唔知去到東京之後會唔會落雨，係啦。咁而家就坐休息一下，跟住之後咧就等起飛。基本上呢個空間感都幾大嘅，都幾大。咁就望落去兩個位前邊，咁啊今日應該冇人坐啦，或者可能會有人坐都唔定。咁啊係咯，有基本需要有基本嘅設施啦，有凳啦，有台啦，食飯啦，同埋應該可以撳掣就可以撳低呢張凳咁樣嘅。咁咧啱啱咧空姐咧就派咗嗰個嘅 menu 啦，咁樣。咁啊有咩食咧？睇下先。有港式焗豬扒飯啦，有千層麵啦，銀針粉、荷香飯、素肉飯、咖喱雞飯、中式素食餐同埋還添飲。咁基本上咧都幾齊全嘅啲嘢，係啦。飲嘢基本上都齊晒，就無限添飲都。好啦，佢閂機門啦，應該就係起飛啦。派咗一啲毛氈咧，應該話聽我上次第一次搭嗰陣時，同佢講話冇毛氈好凍，而家卒之有翻張氈舒服啲。咁啊，而家咧就派咗一啲水啦，同埋茶，同埋一啲嘅小食，係啦，咁都服務都算唔錯，比起上次第一次坐咧仲好過上次好多。我哋一齊去開箱睇下而家有啲咩食。好啦，飲下水先，落茶。呢個叫做傳統嘅蝴蝶酥，俾大家睇下。我食先。都唔錯，幾好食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而家咧就到咗食飯嘅時間。咁今日咧我就係嗌咗呢一個港式焗豬扒飯。咁就飲嘢啦，係咁成日不停咁叫我飲嘢啦，都唔錯，係咁冇嗌點㗎，咁就 OK 嘅。應該就食過一次咧，應該都個感覺應該都幾好。咁而家就開箱食俾你睇。咁個餐盤都幾的色啦，幾迷你啦，係啦，咁就都 OK 嘅應該。咁咧就而家就開始，係啦。好似有雪糕食。
芝士，哇多到咧，整體嚟講都幾足料嘅。試一試啲豬扒先，都 OK 嘅。